好，咁就剩多一條片咧，同大家解下呢一個今次份卷啦，個 MC 咧每一題點樣解嘅。咁首先第一題咧，咁啊講用呢個單位開工作室整片嘅，咁然後咧就問下邊個情況咧會令到咧呢一個選擇嘅機會成本下降咧咁樣。咁如果咧佢用個單位去整片嘅話咧，咁即係話佢嘅機會成本就係其他選擇啦。其他選擇可能係租個單位出去，又或者可能買個單位出去啦。OK，咁啊而關於整片嘅內容咧，就唔會影響機會成本嘅。所以其實咧三個答案入邊咧，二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啦，佢已經選擇嘅項目整短片入邊咧所發生嘅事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二咧你就可以咧係剔走咗佢，咁而剔走咗佢咧，咁你淨係一同三嘅啫。咁啊一就係租金啦，咁啊租金就係頭先講過啦，佢嗰個放租嗰個誒嘅選擇啦，OK，咁所以呢個咧係需要剔走嘅。咁啊另外咧就係三咧就係都係整段片，但係屋企整段片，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咧都係唔關事嘅。係啦，即係呢個都會影響到機會成本嘅，咁所以呢度咧就個答案就係一同三啦咁樣。好啦，跟住第二啦，咁關於邊一個係陳述實證性陳述咧，咁都教過嘅。咁啊實證性陳述即係話你可以用個事實咧嚟分呢句嘢嘅對與錯啊嘛。咁而最易睇嘅咧就係、如果能夠量化嘅咧，通常就係實證性陳述。所以你見到咧一寫住52.8%咧，咁啊一定係噶啦。咁所以答案得翻 A 同 B。咁啊睇二同三啦。咁啊一個應進一步，咁呢個應呢個字咧就即係規範性陳述，而剔走咗咧，咁咪得翻三咯。誒、獲選為亞洲最佳機場。咁你只要 check 下係唔係咁啊，已經知個呢句嘢真係啦。咁所以佢係實證性嘅，咁所以答案係一同三係 boy 嘅。第三，咁啊全民運動日啦，咁啊開放康樂設施俾市民免費使用啦，咁樣，咁啊要抽籤啦，咁一個免費啦，一個抽籤啦，咁好明顯咧，一定係個為誰生產噶啦，所以你剔除咗 A 佢。好啦，咁然後佢呢度咧，佢嗰啲設施本身已經喺度噶啦嘛，存在噶啦嘛，OK，咁啊，亦都咧已經定咗啲設施俾你噶啦嘛，就係嗰啲泳池嘅羽毛球場、籃球場啊嘛，所以喺呢個 case 入邊咧，佢根本就冇去考慮到咧，我需要提供啲乜嘢，因為已經定咗啦，佢都冇講緊考慮緊啲咩方法，因為得啦，嗰樣嘢已經喺度噶啦，佢一直決定俾邊個用嘅啫，咁所以咧，其實答案就得三為誰生產需要嘅 boy 嘅。係即係得翻係第三個係為長生所以答埋 boy 嘅。咁啊第四啦，如果係一個市民咁去買股票而唔係債券嘅可能原因係乜嘢咧？咁樣咁啊 A 嘅答案咧就係錯啦，本身就係錯啦。如果你温過書嘅話，咁 boy 咧就係虧蝕許可以獲派股息，咁呢句都係應該錯噶啦。好啦，第三，股票嘅私人價格會升，債券私人係固定嘅。咁啊，第四，公司盈利理想同持有債券相比咧，可能獲得較高嘅回報。OK，咁當呢樣嘢合理啦，因為買股票而唔買債券，原因就係個回報可能較大啊嘛。咁當嘅説法係合理嘅。咁 C 咧，誒、兩樣嘢啦。第一，價格可能會上升，而債券私人價格固定咧。咁呢個唔一定係代表住佢買股票而唔買債券嘅理由啦。我亦睇唔到佢嗰個情況係咩啦，即係除非講埋佢可能會賣出嗰個股票嘅債券啦。咁第二咧，有啲債券嘅價格咧係唔固定嘅，咁所以 C 咧就冇 dot 咁合適嘅，所以答案 dot 啦。咁啊五啦，如果經間餐廳個免費汽水，咁呢汽水屬於咩咧？咁你見到係因為題啊嘛，咁你睇後面可唔可以解釋到前面就係噶啦？咁 A 個解釋合理嘅。B 嗰個唔係經濟物品嘅解釋，所以剔除啦。C 個都唔係免費用品嘅解釋，所以剔除啦。D 呢個係私用品
關於嘅範疇，但係個內容係錯嘅，係啦。如果試用品應該係具競爭性嘅，所以其實咧 Boys ED 咧個解釋係配合唔到佢嗰個嘢嘅名稱嘅，所以咧其實得翻 A 嘅啫，所以答案咧就係 A 咯。好啦，第六題。咁呢個咧就係三個生產日表啦，但係多咗住戶啦，OK，咁都唔難理解嘅。咁基本上教過大家啦，我哋淨係睇啲箭嘴叉出嚟嘅乜就得啦。咁你見到咧二級生產叉出嚟嘅咧就係 Y 啦，咁二級生產叉出嚟嘅就係生產者用品，咁所以咧個答案咧就係得翻 A 同 C 啦。好啦，咁然後咧初級生產叉出嚟咧俾住戶，咁當然啦，我哋會知道如果初級生產咧，佢只能夠提供到原料嘅啫。咁但係記住啦，如果俾住戶嘅話咧，住戶買親嘅嘢只係得一樣嘢嘅啫，就係消費品。所以咧呢度如果你寫原料嘅話，咁你小心啲啦。佢如果提供俾其他生產級別嘅咧，就係原料；但係提供俾住戶嘅咧，就係消費品。所以答案咧係 A 嘅。好啦，第七。咁第七呢度咧，邊個生產力存在差異嘅可能原因咧？咁呢個教過大家噶啦，唔好計數住，唔好計數住，嘥時間嘅。你睇嗰三個答案入邊咧，我哋揀一啲咧係邊啲係同類，邊啲係另類嘅先。第一句，甲廠商嘅生產過程運用較多機器，即係講緊甲係好啲啦，甲係勁啲啦。而甲廠商嘅工人獲得訓練較乙廠商嘅工人少，咁即係講緊甲渣啲啦。三，甲廠商以時薪計，乙廠商以件計，咁即係都係講緊甲渣啲，乙勁啲啦。咁一直講甲勁啲，二三嚟講甲渣啲。咁你如果你分類嚟講，你睇翻答案啦。咁同組嘅就只有二三嘅啫，OK？即係一同二或一同三係冇可能擺埋一齊嘅，因為講緊相反意思，所以答案得翻二三嘅啫。所以答案係 C 咯，係啦，唔使計算嘅呢啲。好啦，第八。咁關於係個邊際配合打定律啦，咁有個平均產出啦。咁記住呢啲答案咧，第一樣嘢，boy 呢啲答案咧一定係剔除嘅，因為個必然大於咧，係咪真係可以無限咁大啦？咁你唔會無限咁大噶嘛？咁你知一定係會個數會係開始慢慢減少噶嘛？咁所以咧，佢唔會係必然大於舊嘅，boy 一定係可以剔除嘅。好啦，咁然後啦，誒、咁你之後就要計啦，OK？咁記住佢嗰邊係平均產出，所以你計翻總產出啦。咁總產出嚟講就應該係六、16、3同埋6x 啦，OK？係啦，咁跟住再計翻邊隻產出咧，就第一個計唔到啦，第二個就係16減6啦，即係10啦。第三個就係35減16，即係19。咁所以咧，第四個嘅邊際產出咧，必然係細於十九嘅，必然係細於十九嘅。OK，咁如果佢個邊嘅產出必然係細過十九咧，咁啊總產出咧就必然係細過35加19，即係7乘5加19，即係54。咁如果個總產出必然細過54，咁你除翻個機器六嘅話咧，咁個平均產出咧就必然細過9，咁所以答案咧係 A 嘅。好啦，第九啦，咁開分店，佢純粹開分店嘅啫，咁佢唔係話開其他類型嘅嘢，咁所以呢個咧係個橫向嘅擴張嚟嘅。咁橫向擴張嚟講咧，咁邊個最不可能係個好處咧？咁基本上 dot 同埋 A 咧都係萬用嘅，咁所以咧呢兩個答案咧一定可以剔除噶啦。OK，佢唔會最不可能。咁 boy 咧就係前向嘅，C 咧就係橫向嘅，咁所以 boy 呢個前向嘅原因最不可能，所以答案係 boy 啦。好啦，第十。假設利潤極大化嘅產出水平係三啦，OK，三嘅時候固定成本係3蚊啦，咁生產者營業乜，利潤係乜？咁如果個利潤極大化嘅產出水平係三，咁跟翻個表啦，咁即係平均可變成本係15啦，咁即係總成本係3乘5等於15啦，咁佢個邊際成本就即係3乘5減2乘4啦，即係減翻之前嗰個總成本啊嘛，咁即係15減8，咁即係7。咁即係話，如果邊際成本係七，咁即係佢邊際收入係七，佢邊際收入係七，即係話價格係七，咁所以價格7蚊，賣三個，咪即係21蚊咯。收入係21蚊，成本頭先計過啦，
3乘5啊嘛，15啊嘛，再加埋固定成本3蚊，所以係21減15減3，利潤係等於3蚊。咁所以答案咧唔係 A 就係 C 噶啦。好啦，咁生產者盈餘點樣計咧？咁我而家淨有3件啊嘛，咁咪逐件計咯。好啦，第一件佢嘅成本就1乘3，3蚊啊嘛。但係記唔記得頭先講過佢賣7蚊啊嘛？咁所以第一件嘅生產者盈餘係7減3，4蚊。好啦，第二件就係8減3啦，2乘4減1乘3啦，OK，所以咧佢嗰邊嘅成本係5蚊。咁但係咧佢賣七蚊啊嘛，咁所以咧佢第二件嘅生產者盈餘就係7減5。咁第三件咧一定係零嘅，因為啱啱好啊嘛。咁所以生產者盈餘就係4加2加0，係即係6蚊。所以答案咧係 C。第11，居屋嚟講咧，咁我而家講緊咧，有人想俾錢，但係咧抽籤落空買唔到，咁即係短缺啦。咁短缺嘅意思咪即係供應量細過需求量咯，係啦。咁短缺嘅意思咪即係個價格低過均衡價格咯，所以咪 A 咯。咁呢個其實就考一般概念嘅啫。12啦，呢個係甲個餐市場嘅圖啦。咁如果增加咗餐飲業嘅外地勞工嘅配額，咁即係供應上升啦。咁然後主題樂園吸引咗啲遊客喎，咁即係需求上升啦。咁需求上升，供應又上升，咁答案咪就係 E4，所以咪多咯。好啦，13，咁呢度啦，再講一次啦。呢類嘅題目咧，邊嚿嘢楞住衍生需求咧，邊個就係主體嚟嘅。OK，咁我哋睇睇啦。醫療服務同醫生的確係一個衍生需求嘅關係。鱷魚肉同鱷魚皮係一個聯合供應，平板電腦同網絡服務係輔助品一齊用嘅。物理治療師同物理治療服務的確係衍生需求關係，所以答案就係 A 或者 dot。咁我哋嘅次序係調翻轉嘅，係啦。咁我講過，楞住衍生需求嗰個係主體嚟嘅。隔離嗰個咧就係生產要素，咁所以咧，如果 A 嚟講咧，冇理由醫生係由醫療服務所組成噶嘛，咁但係 D 物理治療服務的確係有物理治療師負責組成噶嘛，咁所以咧喺個句式嚟講咧，dot 係正確嘅，物理治療服務係主體，物理治療師就係佢其中一個生產要素，所以答埋 dot。14，好啦，而家假設 set 咗個價格下限，而咧呢樣嘢咧係劣等物品嚟嘅。咁樣收入上升，咁樣收入上升咧，咁即係話會買少啲呢啲即食麵，因為佢劣等物品。咁所以咧，我睇睇啦，本身如果係有效嘅價格下限咧，咁個價格即係上面啦，出現咗剩餘啦。咁然後如果個需求係再減少咗，咁即係話個剩餘係會拉大咗嘅，個剩餘係會拉大咗嘅。咁所以咧，二係一定啱噶啦，所以答案唔係 A。好啦。咁三啦，咁翻去即食麵總支出會上升。咁如果價格不變，而佢個需求減少咗，咁咧佢嗰個嘅情況咧就會係價格不變啦，但係個成交量就會少咗。咁所以咧總支出咧係應該會少咗嘅，所以三係錯嘅。咁三錯二啱咧，其實答案咧就係 boy 啦。咁一啦，消費者喺單位即食麵嘅邊際利益會維持不變，係嘅，因為咧佢嗰個嘅最後一個單位咧，亦都即係 P cut 出去個位啦。咁佢個 P 係冇變噶嘛，咁所以 cut 出去嗰個位嗰邊就利益咪都係冇變咯。所以一係啱嘅，所以呢答問題 boy 一同二。15啦，如果從量津貼減半，咁津貼總額都減半，邊一個係可能嘅解釋咧？咁呢度咧，我會建議咧代數嘅代數，即係咩意思啊？如果我假設津貼係5蚊。我再用個易啲嘅數啦，我津貼係6蚊，咁如果減半變咗3蚊之後咧，咁個津貼總額咧亦都少咗一半啦。咁我咪當原本係6000蚊，咁而家少咗一半3000蚊咯。咁即係話，當我從量津貼係6蚊變咗3蚊之後，個津貼總額就6000變3000。你實咁樣代數咧，就發現咧，咦，其實個成交量係冇變嘅喎，都係1000個喎。
如果成交量冇變嘅時候，咁你就得一個可能性嘅啫，就出現咗完全冇彈性嘅線。咁喺四個答案入邊咧，得一句係關於完全冇彈性嘅啫，就係 A，所以答案係 A 啦。16。咁啊，如果將配額由 Q3落到去 Q1，咁 Q3配額無效嘅，因為超越咗個成交量。咁下降到 Q1咧，咁 Q1 就有效嘅。咁因為少咗成交量，所以即係話本身係由個相交點 P2Q2咧去到P3Q1，係啦。咁我睇翻三個嘢啦，咁啊會出現咗盈餘嘅數量就 Q3至 Q1，就唔會出現盈餘啦。咁所以咧，一咧係錯嘅。係啦，咁即係唔係 boy 唔係多啦，咁二你唔使睇啦，咁就睇三啦。咁消費者喺物品 X 嘅總支出嘅下降，咁你其實見到咧係一個鴛鴦七嚟嘅，鴛鴦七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可能咧會剔除咗三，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如果你剔除咗三咧，誒、誒、又剔除咗一咧，咁你答案咧就會揀二嘅，咁呢個答案咧就會係揀 A 嘅。OK，咁咧，如果你揀 A 嘅話咧，嗱，其實呢你係錯，即係你唔係錯嘅，你唔係錯嘅，你揀 A 咧，你嗰個嘅概念係好清晰嘅，因為你分辨到咧一係錯嘅，三鴛鴦七咧都應該係錯嘅。嗱，但請留意，點解答案係 C 咧？呢題唔係出錯嘅，請留意，佢而家要你睇嗰幅圖。喺嗰幅圖，咁喺嗰幅圖嚟講咧，佢的確總支出會下降嘅，因為佢減嘅部分係大過加嘅部分。OK，佢減嘅部分喺邊度？係減嘅部分就係 Q1 至 Q2 嗰一條打戙嘅長方形，增加嘅部分就係 P2 至 P3 嗰條打橫嘅長方形。咁咪見到咧，的確係細啲嘅，所以三咧係啱嘅，所以答案係 C。嗱，但請留意啊！如果係俾你咁嘅圖嘅情況之下咧，你都要睇圖啦。但係如果佢冇圖，佢就咁描述嘅話咧，記住逢親鴛鴦七咧，個總收入嘅變化咧係不確定嘅。好啦，17，今日收4蚊嘅從量稅，咁啊加上代替品嘅價格下降，咁即係啲人買多啲代替品嘅，買少啲自己，即係需求下降啦。好啦，咁而話俾你聽咧，結果咧個價格維持不變喎，即係話佢同量銷售稅所掹高嗰個價格嘅力量係等同於個需求下降去降低價格嘅力量。OK，咁跟住啦，咁邊一樣嘢係會啱嘅咧？咁樣好啦，咁咪由政府物品 X 所得嘅稅項收入係160，係啦，咁佢本身講咧就均衡價格係20蚊嘅。嗱，咁你可以嘗試畫幅圖出嚟嘅。咁如果我本身係均衡價格20蚊啦，跟住我收咗4蚊嘅重量稅，咁我 X 咧就個 S 咧就下降啦，咁佢就掹高咗個價格，咁嘅價格唔再係20蚊噶啦。好啦，咁然後咧再需求再下降，咁啊令到咧嗰個嘅價格咧係變翻去20蚊，變翻20蚊。OK，好啦，當你畫幅咁嘅圖嘅時候咧，你會應該會清晰見到咧。就係雖然我價格20蚊，但係成交量咧明顯地係已經下降咗噶啦，因為從量稅令到供應先下降，再加需求下降咧，係令到成交量再下降嘅。咁所以雖然幅圖本身價格20蚊，楞住個需求量係40，但係好明顯地，當你出現咗稅同埋需求下降之後咧，佢嗰個成交量冇可能再 keep 喺40噶啦，所以4蚊從量稅。個量一定唔係40個，所以佢話160蚊咧，呢句嘢咧其實就係陰嚟嘅，呢句嘢係錯嘅，所以一係錯嘅，OK，所以唔係 A 唔係 C。好啦，咁交易量會下降，咁其實第二句都提咗你噶啦，OK，咁交易量的確會下降啦，而係啱啦。好啦，徵收嗰從量稅冇造成任何損失，逢親徵收從量稅就一定有效率損失嘅，所以三都係錯嘅，所以答案咧就係 boy 咯。好啦，跟住寡頭壟斷，咁邊樣嘢係正確嘅咧？咁一係合理啦。二寡頭壟斷唔係同質嘅啦，佢咁所以二係錯啦，咁得翻 A 同 C 啦，咁我哋睇翻四啦，策略之間互相影響呢個啱啦，咁所以28咪 C 咯，呢個冇咩難度嘅。好啦，咁啊
19將價格上限由 P 一調低到 P 二，呢啲題目玩過㗎啦。咁 P 一係無效㗎嘛，咁即係跟交叉點咯。咁 P 二就有效嘅，咁所以跟翻 P 二個位咯。好啦，咁如果咁樣嘅話咧，第一佢本身係交叉點到有價格上限啊嘛，即係佢本身係冇淨損失，而家有淨損失，所以效率損失會下降咧，呢樣嘢會係錯嘅，效率損失係上升嘅，所以答案唔係 boy，亦都唔係 dog。好啦，咁你得翻 A 同 C 啦，咁即係你淨係睇四嘅啫，OK，一睇到一二嘛，只睇四嘅啫。即係本身均衡點而家到 P2，OK，出現咗短缺，咁好明顯個總銷售收益即係 TR 係會跌嘅，咁所以四係啱嘅，咁所以答案咪 C 咯。OK，咁一同二你就唔使計添啦，OK，係一同二你唔使計添啦。咁當然如果再確實去講嘅時候，咁其實你二同三係相反噶嘛。效率損失下降，個總收益就會下降噶嘛。咁所以二同三係冇可能同時出現啦。咁頭先已經判斷咗三係錯啦嘛，咁二咪一定啱咯。我諗生產者盈餘就係你見到個下三位收細咗噶嘛，咁佢咪即係下降咯，所以一都係啱嘅。好啦，20咁喺邊種情況下會令到生產者盈餘減少同埋造成效率損失咧？OK，咁即係話佢一定係市場干預啦。咁即係話一定唔係四啦，四嗰個唔係市場干預嚟嘅，所以答案唔係 boy 唔係 dog。咁同樣啦，A 同 C 一同三唔使睇啦，咁睇二啦。實施有效配額，咁你睇實施有效配額嘅時候咧，會唔會造成生產者盈餘減少啦？咁如果你有溫過書嘅話咧，你記得實施配額之後咧，個生產者盈餘就係由下三角變成咗個梯形。所以咧嗰個嘅生產者盈餘咧係轉變，唔一定係減少嘅。咁所以配額咧其實唔正確嘅。咁所以答案咪就係13A 咯。咁主要點問13係啱啊？因為三就降低咗價格啦，咁生產盈餘咪少咗咯。咁一咧雖然掹高咗價格，但係因為中間嗰部分咧係外嚟俾政府噶嘛，咁所以佢生產者呢個剩低咧最底嗰個下三角嘅啫，所以其實咧個真實盈餘都係減低咗嘅。21咁造成噪音污染，咁發生咩事咧？好啦，咁記住第一個邊一個係會錯嘅咧？OK 嗱，多一定錯嘅，多一定錯嘅。政府咧如非必要係唔需要出手嘅，其實最好唔好出手添。OK，咁就揾政府嘅啫，你擺開佢先啦。好啦，跟第二個邊個係錯咧？A，點解咧？佢話要消除噪音嘅問題，咁講過啦，價格成本可以減少，但係如果你要完全消除咧，你要計得好準嘅。咁樣情況之下，係咪真係噪音污染可以計得咁準咧？咁其實就好難講嘅，所以 A 咧都唔會合適嘅答案。咁咪得翻 B 同 C 啦。好啦，C 啦，如果B 啦，如果作出賠償咁分期咁收窄啦，咁呢個咧其實咧就好合理嘅成件事。C 如果商場有權喺天台舉辦會音舞會，私人同社會成本就冇分歧，咁呢個咧就唔係嘅。呢個應該咁講得清楚少少，就係話如果其中一方係個私有產權清晰，咁樣仲加埋行政成本，即係行政成本低啦，即係交易費用低，並且由住戶去俾錢個商場。直接達至個平衡，咁樣咧，嗰件事咧先係有解決嘅，並唔係話咧我純粹係有個權咧就夠嘅。佢有個權之後，仲要問翻住戶收錢，啲住戶俾到一個位咧，就覺得佢都夠皮啦，唔應該再俾落去啦，我寧願聽噪音就算啦。咁呢個位咧先要解決到嘅。咁但係 C 咧，咁我明顯冇講得咁仔細，咁所以答案就係 B 啦。另外咧，D 咧仲有個錯嘅問題嘅，就係咧佢唔係生產不足，佢係生產過剩，係啦，所以 D 一定唔啱噶啦。好啦，22，咁邊一個係會令到除稅後個按福利轉移之後嘅堅尼系數上升咧？你唔使理嗰隻前面嗰隻字啦，總之就有咩情況會令到堅尼系數上升咧咁樣。咁即係話令到收入不均更加嚴重啦。咁所以咧，你最易睇嘅上調公屋嘅租金，咁即係要班低收入人士俾多啲錢啦。所以二一定係啱嘅，咁所以答案唔係 boy 啦。好啦，然後
取消差餉寬免。咁取消差餉寬免咧就係講差餉就係指買樓嗰啲嘅，咁所以呢個就唔係低收入人士啦。如果取消咗差餉寬免咧，咁取消差餉寬免咧，咁即係話咧就唔使交差餉嘅。咁但係咧呢個係買樓先要俾嘅，咁但係問題咧亦都可以咧係透過咧去租樓俾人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咧唔係太過肯定到咧究竟係唔係一定關事。咁三啦，邊際稅率，咁邊際稅率講過咧就係、即係其實sorry，邊際稅率就即係指嗰每一級嘅嗰個稅率。咁你下調嘅話咧，咪即係俾少咗稅咯。咁包括有錢人係俾少咗稅咯。咁你而最低十個班唔使俾稅噶嘛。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咧有錢人咧係多咗錢，咁咧係會令到咧財務不均咧更加嚴重嘅。所以三咧都係啱嘅，所以答埋 C 係啦。咁一講清楚啊，一咧差餉就買樓嘅，咁原本有寬免，而家取消咗寬免，咁即係要買樓嗰班人咧俾錢，咁即係其實咧有錢嗰班人咧其實就係俾多咗錢嘅，咁所以咧佢應該係令個財富咧均衡啲嘅。OK，好啦，廿三廿三咧，佢見到咧甲國係不均衡啲，乙國係均衡啲嘅。咁所以咧就另外啦，呢幅圖咧你係睇唔到實際數字嘅，咁所以咧 A 咧一定唔啱噶啦，你唔知實際數字噶嘛。咁 C 咧亦都唔啱嘅，我哋唔能夠堅定佢所有判斷嘅生活水平嘅，咁得翻 A 同 D。咁 D 咧甲嘅堅尼係屬嗰個乙國咧，咁呢個好符合啦，甲不均啲噶嘛。OK，好啦，咁至於 A 啦，甲個稅走可能係累退，乙個稅走可能係累進嘅。咁咧，你會淨係知道咧，甲國嗰個收入不均咧係嚴重啲嘅啫。咁但係係咪代表住佢一定係咁嘅稅制咧？唔知道。OK，我淨係知道佢不均啲。咁所以咧，國咧就一定係啱嘅。C 咧做個存疑空間，sorry，A 做個存疑空間。好啦，廿四。咁廿四咧，咁呢度你就計數嘅啫。OK，咁啊，啱一次啦，第一個加，第二個加。第三個加，因為淨額，所以咧折舊一最尾嗰個咧都要加。咁全部改變負十啦，即係減十啦。咁總出口咧就280。OK，好啦，跟住物品進口減去啦，服務進口減去啦。好啦，然後直接稅唔使理啦。OK，咁你到呢一刻咧，你就已經咧係計咗咧以市價計算嘅 GDP 啦。咁然後你再減 X，再加50，咁咧就等於要數成本嘅 GDP，咁變咗14嚟嘅。咁基本上你寫翻呢條式出嚟，然後用翻方程式嘅方法去計咧，其實你就會計到嗰個嘅答案咧就係 C 噶啦。OK，好啦，跟住25啦。咁啊，再睇下百分比嘅題目咧，你係唔知實數嘅，唔得。其實百分比嘅題目咧，就係講緊正數係上升，零係不變，負數係下降嘅。咁所以喺度嚟講咧，誒，我哋先學多先啦，多易睇啲嘅物價水平嘅改變咧，第一年係增加，第二年咧係減少。咁多咧，咦睇落去都好似啱喎。咁就留意啦，佢唔係講物價水平嘅變動，係講通脹率喎。咁通脹率第一年上升，第二年下降，即係咩意思咧？第一年五，第二年四，係啦，即係佢意思係第二年個上升幅度比第一年少啫。咁呢個咧就唔符合個描述啦，所以都係錯嘅。咁如果你揀多咧，你就係俾隻字眼逼咗啦。佢唔係寫物價水平改變，係就係通脹率。好啦，咁然後即係到A 啦，實質咁啊，名義咧就實質加物價啊嘛。咁所以咧第一年咧個實質咧就係負一，負一。咁所以係減少嘅，咁第一 part 啱啦。好啦，第二年咧就係名義等於物價，實際加加物價。咁第二年咧就係
4嘅，咁所以第二點上升呢個啱嘅，A 係入選嘅，係啦。咁然後你可以再睇埋其他啦。咁人均名義咧，咁名義係人口冇變，咁所以咧第一年咧其實咧個人均名義咧係應該上升嘅，係應該上升嘅。咁你已經唔使睇啦。好啦，C 啦，人均實質。咁睇第二年下降，咁睇下係咪啦？咁啊先講過啦，實質係4啊嘛。咁然後4再除翻人口改變3，咁除翻出嚟應該都係大過100嘅，即係應該都係增長嘅。所以 C 佢話下降都係錯嘅，所以答案就係 A 啦。26計呢個 GNP 呢樣嘢由 GDP 度扣除，咁即係我哋係要扣除喺香港賺錢嘅外國人嗰筆錢啦。咁睇咯喎，澳洲嘅教授嚟香港教3個月所賺嘅錢啦，咁呢個咧就入選嘅，係啦，因為喺香港做嘢外國人，咪嘢3個月冇1年咁耐。咁啊，日本劍擊學會就一支香港劍擊隊到日本進行表演賽所俾嘅費用，直除咗日本添啦，咁呢個唔關事添啦。好啦，美國上市公司係一名香港居民支付嘅股息，咁呢個就係俾香港市民嘅錢啦，咁唔應該扣除啦。咁啊，韓國學生修讀香港學院搞嘅嘢，咁佢都係啦，佢俾錢香港嘅，咁呢個就唔都係啦，唔應該扣除嘅。咁所以答案扣除嘅就係 A 啦，26。好啦，然後27有咩情況 SRAS 會減少咧？咁樣，咁第一個要剔除嘅係 C 啦，因為佢關 AD 事嘅。咁啊，然後咧，A 咧取消咗廠商優惠咧，咁呢個其實都係影響 I 嘅啫。咁所以咧A 都唔啱嘅，咁得翻 boy 同多啦。咁當如果原材料價格大幅下跌咧，咁 SRAS 應該上升嘅，所以多都唔啱啦。咁唯獨 boy 啦。廠商預期一般物價水平即將上升，OK，將來個物價會升啦。咁我而家梗係賣少啲啦，咁咪而家減少咯，咁咪符合翻個情況咯，所以係 boy 嘅。28，咁啊，如果酒店稅啊由3%下調到0，又再恢復翻3%，咁係乜嘢咧？咁我講過直接稅得3款嘅啫，其實都係間接稅，所以咧 A 咧一定係錯嘅。好啦，咁啊會出現財政盈餘，咁邊個知會財政盈餘赤字咧？唔知嘅，所以 boy 都唔合適。咁啊符合公平原則，佢唔係直接稅，係間接稅。凡親間接稅就係累退稅，凡親累退稅就係唔公平嘅，所以 C 一定係錯。咁啊會導致總需嘅下降，有機會嘅，因為會令出口下降，出口下降會令到總需嘅下降，所以28係多。29，如果出現咗通脹差距，有咩情況擴大呢個差距咧？一係 AD 上升啦，一係 SRAS 上升啦，一係 LRS 下降啦。OK，咁啊 A 啦，中央銀行印發更多貨幣，咁 MS 下降啦，MS 下降咧，sorry，MS 上升，MS 上升咧就會導致 R 下降啦，R 下降就會令到 C 升，I 升，令到 AT 升嘅，咁所以咧 A 係入選嘅。政府調高商業登記費。咁呢一個咧，其實就會影響咗蟹嘅，咁所以 AD 會跌，咁呢個唔啱啦。咁原材料運輸成本上升，令到 SRS 下跌，呢個都唔啱啦。第四，主要貿易夥伴出現經濟衰退，咁令到 X 跌啦，咁令到 AD 跌啦，都唔啱啦。咁所以答案 A 嘅。30，有個金同鹽相比有咩好處咧？咁啊，第一定係稀有啲啦，咁所以2一定啱嘅。咁第三一定耐用啲啦，所以3係啱嘅。我諗知容易分割咧，嗱，基本上咧個金可以溶咗去啦，其實可以分割到嘅。但係記住喎，鹽都可以分到，因為一粒粒嘛，你都唔同重量分都已經分到啦。所以咧個金咧未必比鹽係更容易分割嘅，所以剔除咗1，得翻2同3，所以就為 C。好啦，咁邊一樣嘢會令到 M2增加咧？OK，嗱，你知道遊戲玩法嘅話咧，M1增加係唔會令到 M2增加嘅，因為 M2包括咗 M1啊嘛。佢啲錢如果由 M2去 M1咧，係唔會增加嘅，所以啲錢一定由 M3度嚟嘅。嗱，不論 M3擺落 M1又好，或者 M3擺落 M2都好，咁就呢種情況咧係會令到 M2增加嘅啫。咁我哋只要留意邊一度由 M3度嚟就得噶啦。A 持牌銀行嘅定期變現金 M2 去 M1，即係唔關事啦。B 將手上嘅現金除咗限制牌之外，M1去 M3，咁又唔關事啦。C 有持牌銀行嘅儲蓄去到活期存款，同樣啦，M2去 M1唔關事啦。咁又有限制牌照銀行去
去到一般銀行可轉存款證 M3到 M2，咁呢個就合適啦，所以答案係 dot 咯。好，32。咁RR 係25%啦，公眾持有50啦。好啦，如果有啲銀行借出期超額儲備，經過存款創造之後，銀行個存款係1500，咁邊樣嘢係正確嘅咧？但留意啦，呢條題目咧最陰人嘅地方就係咧，佢冇話係借晒出去嘅，OK，佢就係借啲嘅啫。咁所以咧，你就要去揾咧，佢借咗幾多出嚟。好啦，咁如果經過創造就係存款創造之後，存款額係變1500嘅，咁即係話存款多咗300啦。咁存款多咗300，咁發現儲備率係25%，咁即係話咧，你只要逆向睇翻咧，咁即係話佢超額儲備嗰度咧係借出咗300，除翻一 over 25%，咁即係75蚊，75蚊係75蚊。咁佢本身咧就係睇下先啦。咁如果本身咧喺存款千二嘅時候咧，咁佢個法定儲備300，咁之後有200嘅超額，咁即係話就喺200嘅超額入邊咧，佢只有75蚊出去，就係咁樣啦。好啦，咁你睇啦，貨幣供應變為1500，唔係啦，因為有50蚊嘅現金啊嘛，所以貨幣供應1550嘅，呢係錯嘅。咁超額儲備咧變為125，呢個啱嘅，因為本身200，然後借咗75蚊出去啊嘛，咁咪變125咯。咁然後咧儲備變為800，唔係啦，儲備咧，誒、變咗做1500，唔係變咗做變咗做500、1500同埋呢一個啊1000咯，係啦。點解啊？因為儲備冇變噶嘛，儲備唔會無啦啦多收300噶嘛，OK，所以咧 C 係錯嘅。第四，貨幣基礎係變為425，咁就算只有75蚊出嚟咧，要記住咧，其實咧佢本身仲有50蚊現金嘅，所以佢儲備咧個貨幣基礎咧係唔係425嘅，所以 dot 都係錯，咁答案就係 boy 啦。好啦，咁33，咁邊樣嘢係正確嘅？咁佢實際浪成咗係4，快儲備率20%，貨幣基礎係8，流通現金70。好啦，如果貨幣基礎係85，流通現金係70咧，即係首字係70，咁儲備咪即係85減70等於80咯。咁儲備80，實際銀行成數係4，即係話咧實際見到個數，即係個80咧就佔呢個存款咧1/4。咁即係話佢個存款咧應該就係320，係啦。咁如果存款係320嘅時候咧，根據翻法定儲備率係20%咧，咁即係話佢個法定儲備咧係應該係64，咁如果佢嗰個法定儲備係64，而嗰個實際儲備係80咧，咁啊超額儲備應該係16嘅。咁所以咧 A 係錯嘅，A 係錯嘅。咁如果存款係320，咁咧而咧佢嗰個儲備係80，咁啊貸款係240，咁 B 咧係啱嘅。咁存款講過啦，係320啦，所以 C 係錯嘅。咁貨幣供應咧就係70加320，即係390，所以 dot 都係錯嘅，所以答案 boy 咯。個名義利率係5%，實際通縮率啦，留意下通縮率1%，即係負1啊。OK，咁邊一樣係正確嘅咧？持有貨幣嘅名義回報率係1%，嗱，名義回報率應該係0嘅，所以34係錯嘅，所以34A 係錯嘅。咁實際嘅實質利率係4%，咁睇下啦，名義都係實質加密㗎，5等於實質利率減1，咁所以咧個實質回報應該係6嘅。所以 boy 咧都係錯嘅。咁 C 啦，名義利率高於預期嘅實質利率。咁我哋知名利率係幾多啦？咁但係問題我哋唔知道咧，事前嗰個預期嗰個通縮率係幾多？咁所以我哋無從得知嘅。C 個答案。當然，持有貨幣嘅實質回報率大於持有貨幣名義回報率。
咁名義回報率係零啊嘛，咁實質回報就係負通脹率啦，咁即係負一啦，咁即1%，咁1%的確大過零嘅，所以咧都係啱嘅。35啦，如果持續係公眾出售政府債券，根據古典貨幣數量論 MV 等於 PY，會發生咩事咧？嗱，A 一定係錯啦，因為 V 假設不變噶嘛。好啦，咁如果持續向出售政府債券咧，咁即係話我賣債券俾公眾，咁又唔係公眾收翻錢，所以貨幣供應會下降嘅。咁貨幣供應會下降咧，應該明 PY 咧亦都會同等比率嘅下降嘅，同等比率嘅下降嘅。咁同等比率嘅下降嘅時候咧，誒、所以咧名義產出維持不變咧，一定係錯嘅。OK，咁如果我哋講到長期啦，Y 都不變嘅時候咧，咁基本上咧，誒 C 咧都會錯。咁點解 B 又會啱咧？因為如果 Y 都不變嘅時候咧，咁即係 M 跌幾多，P 跌幾多啦。咁 P 跌嘅話，咪即係通縮咯。咁通縮咪即係經濟周期入邊衰退嘅其中出嚟，又唔使講咁深啊。咁你 P 潮下降嘅時候，咁咪即係通縮咯。咁所以咧，Y 係啱嘅。36。咁呢度咧，15歲或以上人口咧，其實係 fit 嚟嘅。咁你只要將就業人口加失業人口加埋去咧，就即係勞動人口嚟㗎啦。咁所以勞動人口咧係7900。咁所以咧，除翻700 over 呢個7900咧，你就計到答案㗎啦。咁同樣啦，你都將400 over 呢個7900咧，你都計到答案嘅，就不足都係你將20咧 over 翻去咧，誒、O 翻嗰個數去計咧就 O K，即係 O 翻7900個數去計咧就 O K 噶啦。咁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C 嘅。咁37，咁啊邊樣關於個稅制正確嘅咧？幅圖係稅款同應課稅收入嘅表。咁呢條線咧就係由平至斜嘅，咁所以咧佢係累進稅。咁累進稅嚟講咧，就係佢唔係累退稅啦，所以一係錯啦。咁令到收入嘅平均累進稅係嘅，咁二係啱啦。咁佢可能持有免稅額，咁我哋於呢個咧就叫應課稅收入嘅啫。我唔知前面有冇免稅額，所以咧佢個可能呢個字咧係講得啱嘅。所以咧一係錯，二係啱，三係啱，所以答案係多。38，咁如果電子支付工具唔安全啦，咁啲人咪用翻多現金咯，用翻多現金咁咪即係 MT 上升啦，MT 上升即係 MD 上升啦。咁然後問你啦，邊一樣嘢可以抵消咧對呢個產出水平同利率嘅影響？咁如果 MD 上升咧，咁啊利率咧都係會上升嘅。咁然後咧個產出水平啦，如果 MD 上升咧，咁個名義利率就會上升，名義利率就上升咧，咁 C 同 I 就會下降，AD 就會下降，Y 就會下降嘅。咁所以咧，你要揾出一個咧係會提升 Y 同埋降低利率嘅影響。咁所以咧，佢一定係由翻貨幣供應嗰度咧去搞噶啦。咁所以咧，你見 boy 嗰啲關於薪俸稅啊，咁呢一啲咧，你可以剔除咗佢，一定唔關 boy 事嘅。好啦，咁如果由每月支薪改為每週支薪咧，咁的確佢令到 MD 咧係下降翻嘅。咁呢件事咧就完全還原晒，咁所以 A 係好合適嘅。咁 C 啦，如果發行更多政府債券咧，咁咪只會令到咧多啲市民錢 MS 係會下降，MS 下降咧令到利率係再上升嘅，所以 C 係錯嘅。咁啊投資股票市場投資嘅風險上升嘅話咧，咁啲市民就會 keep 錢唔抌落去股票市場啦。咁所以咧 MD 咧都會增加嘅。咁 MD 增加咧就會令到件事咧又再進一步嚴重咗。所以 dot 咧都係唔合適，所以答案咧係A 嘅。好39啦。咁如果調高薪俸稅標準稅率，即係富人嘅稅率啦，有錢人嗰班稅率咧，咁產出水平咧就會跌咗啦，因為少咗錢啊嘛，少咗錢，開支本收入少咗，咪 C 跌 AD 跌咯，咁所以會下降啦。咁而政府薪俸稅稅收咧，就呢個當然唔知啦，我永遠唔知道佢收幾多錢噶嘛，咁所以可能上升會下降咯，所以答案咪 A 咯。40，有咩情況下會令到總產出上升，令到國際收支平衡順差都會上升咧？咁即係話，除咗令到 Y 上升之外咧，咁亦都會令到咧，我哋係多咗錢流入嚟我哋嗰度嘅。嗱，咁如果取消咗稅務優惠咧，咁其實個 I 就會少咗啦，咁總產出唔會升嘅，所以 A 咧係剔除啦。
咁 B 啦，政府增加轉移支付嘅金額，咁佢會令到 C 上升啦，AD 上升啦，但唔關國際收支平衡事嘅，所以 boy 咧都唔啱啦。咁 C 舉辦更多國際性比賽啦，咁當然 X 上升，AD 都會上升啦，Y 都會上升啦。咁如果你AD 上升咧，咁你其實今次係嚟自啲外國人噶嘛，因為國際比賽啊嘛，佢唔遊客啊嘛，所以 X 都會上升。X 上升嘅話咧，咁即係話個模型出口咧，亦都會多咗。咁的確咧係會令到我哋順差咧係上升嘅，所以 C 係入選。咁多啦，咁進口更多原材料嘅話咧，去取代本地生產嘅話咧，好明顯我哋總產出就會下降啦。所以再多唔係咪答埋 C？好啦，41。咁如果提高咗貼現率，咁即係啲錢少咗啦，貨幣供應少咗啦。咁然後其他有息資產嘅流動性增加，咁即係話市民就會係 keep 少咗錢啦，係啦。咁所以咧，MD 咧都會係MD 減少啦，OK。咁所以 MS 減少，MD 又減少咧，所以答案就係多啦，就係多啦。好啦，42。咁呢個公式嘅表咧就係個非典型嘅圖嚟嘅，咁所以你要調翻轉去計啦。你唔識嘅話咧都係啦，揾個最小公倍數。你假設咧格局係得10公時嘅啫，咁你咪整到一件衫同2個玩具咯。咁你咪知道一衣服對2玩具咯。OK，跟住又調翻轉就一玩具等於0.5嘅衣服咯。咁樣揾就冇問題噶啦。咁同樣下面都係啦，你咪假設有20咯。咁咪佢哋整到一件衫同埋呢個5件玩具咯，咁咪未知道機會成本就一件衫俾5件玩具咯，係同樣做法嘅啫。好啦，咁而家咧，咁即係話佢簡單嚟講咧，咁佢就係着鞋啦，係啦，着鞋啦。咁所以咧，立國整衫就平啲啊，粵國整玩具就貴啲啦。咁如果衣服出口國出口4件衫，換取10單位嘅玩具，咁同時又要支付0.1作為運輸費用咧，咁仲得益係幾多咧？咁樣，咁我哋睇睇每單位嗰個得益啦。咁佢誒4單位衣服換10件玩具啊嘛，咁即係一件衫換2.5玩具啦。咁咪一件衫就係即係夾國出口衫啊嘛，一件衫換2件玩具。咁出面係2.5件玩具，咁所以咧一件就係賺2.5減2啦，咁即係賺0.5，再扣埋0.1嘅運輸費用，咁咧即係賺0.4。咁但係咧，如果你揀 A 嘅話咧，你做得好好噶啦，咁但係你要小心啲，佢一講到明咧，佢係出有4單位衣服，所以呢個答案係0.4乘4等於1.6，再答案 C 嘅。係啦，最果揀 A 咧，你成件事冇計錯嘅，你只係睇漏咁啫。43配額嘅情況，咁如果國際價格下跌啦，如果即係個 P.W 再拉低嘅話咧，咁第一咁啊本地價格會低於 P 一嗱。如果你真係畫翻條線出嚟咧，你發現咧其實最尾咧佢都要翻 P 一個位嘅啫，係啦，佢條線係低咗，但係佢呢個長度一樣噶嘛，咁所以你左邊嗰條斜線位就駁翻右邊，咁最尾都係翻 P 一嘅啫。咁所以 A 咧係錯嘅，係啦，佢係一模一樣嘅。咁而進口量會少過Q3至 Q2，咁呢個唔會啦，因為配額嚟噶嘛，佢都係咁多嘅啫，咁所以都係錯啦，唔係少於係一樣嘅。今日本地生產商嘅收入咧就維持不變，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咁既然個價格係一樣，嗰個進口量又係一樣咧，咁基本同本地生產商個生產量都係一樣嘅。OK，咁自然個收入咧就維持不變啦，咁所以咧係合理嘅。當佢進口總值咧就 P1 乘上 Q3、Q2，咁唔係嘅，因為經國際價格啊嘛，所以進口總值就係 P.W 乘 Q3 至 Q2嘅，所以都係錯嘅，答案係 C。咁啊，44啦，咁邊度會正確咧？OK，咁啊，經常就出現415嘅盈餘，咁你計下係咪啦？咁啊230加170，跟住加40減20。
跟住再加20，再減25，係啦。咁應該咧就係400再加20再減5嘅，咁所以415盈餘咧係啱嘅，係啱嘅。好啦，然後生產總值高於本地居民總收入，咁我哋知道 NIA 係正數負數就知啦。咁 NIA 咧，咁我哋見到就係40減20就係正20嘅。咁所以咧 GDP 加 NIA 等於 GNP 咧，咁咧 GNP 大過 GDP 20嘅，咁所以佢話本地生產總值高過 GNP 咧係唔啱嘅。所以答案咧就係 boy 咯，係啦。咁你點解話出現50萬赤字啊？因為儲備資產減少嘛，咁即係攞50萬嚟，即係攞走咗50萬咯。咁即係話本身就爭50萬咯。咁所以 C 即係三係啱嘅，所以答案就係C 啦，23係咪？所以答案係 boy 啊，唔好意思，答案 boy 啦，13。好啦，45啦。咁港元對日元咧，你見到港元係升值嘅，係啦，日元就貶值嘅。咁會發生啲咩事咧？嗱，即係香港勁咗，日本 cheap 咗啦。咁所以到日本嘅香港遊客人數減少，呢個係錯啦，應該係多咗嘅，A 係錯嘅。咁由日本出口到香港嘅物品以港元計算減少，咁睇下係咪咯？日本出口就日本貨啦，港元日本貨港元，即係兩笪地方，即係一條線一條 D 線，一條 D 線我就睇需求彈性。咁樣話佢減少咧？咁呢個咧資料唔確定嘅，你就配埋所有彈性知識啱唔啱嘅？索波係錯嘅。然後香港出口到日本貨品嘅競爭力上升啦，香港勁咗，即係香港勁咗嘅，包括啲貨都貴咗，咁貴咗我哋唔可以叫競爭力上升嘅，所以 C 係錯嘅啦。好啦，D 啦，香港出口到日本嘅物品總值以港元計算，香港出口嘅香港貨港元計算，香港嘅同一地方兩條 D 線，咁呢條 D 線咧就一定可以分到上升定下降噶啦。咁如果係講緊香港啲嘢貴咗，咁啲人咧自然買少我哋啲嘢，而買少嗰種情況咧就係以減，即係以減去嘅方式去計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俾人減咗嘅。所以咧，角嚟講咧，減少呢樣嘢係啱嘅，因為咧我哋貴咗嘛，咁需求減少咯。兩條 D 線需求減少，咁你拉 P 冇變嘅情況之下，個 Q 咪跌咗咯。咁所以咧，佢話個總值減少係啱嘅，係啦。咁大致上講到呢度。如果就邊啲題目聽完之後都唔明咧，咁你就再問翻我啦。好啦，咁大家俾心機啦。咁我大致講完啦。